好啦，睇下今次有啲咩喺度先。呢個粟粉啦，呢個砂糖嚟嘅。呢個有鹽，呢個係淡奶啫。呢個椰漿啦，紅豆啦。咁1、2、3、4、5、6樣嘢，好簡單嘅啫。洗下佢睇下有冇啲沙先，順便洗一洗佢。啲豆洗完㗎啦，咁放1.5公升嘅水落去啦。好啲人就想盡辦法咁整腍啲紅豆，咁又浸過夜，又擺落冰格雪爆佢咁樣。我就簡單好多嘅，就咁用電飯煲嘅啫。我落咗1.5公升嘅水落去㗎啦，就擺喺電飯煲度撳煮飯嗰掣啦，煮佢75分鐘啦，就跟住熄電掣，唔好開蓋，焗佢30分鐘。要啲豆腍，一定要焗佢先腍嘅。呢個煲完又焗完30分鐘㗎啦，都爛晒㗎啦。咁啲紅豆水就唔好倒，陣間有用嘅，攤凍佢。我隔咗啲紅豆出嚟㗎啦，起晒沙，腍晒㗎啦紅豆。就咁呢頭先煲紅豆啲水啦，咁呢度總共咁多啦。但係我淨係要半公升夠啦，啲500cc 夠㗎啦。咁攤翻凍佢啦。如果你唔攤凍佢咧，陣間開啲漿會一嚿嚿嘅。攤凍嗰啲紅豆水倒落去先啦，落埋啲椰漿落去。啲椰漿要落丁絲咁多有鹽落去，先好味嘅。跟住落埋啲花奶啦，啲淡奶嚟嘅。落埋啲砂糖，跟住落埋啲粟粉啦。嗰度搞到差唔多溶晒㗎啦，一路攪一路煲啦，用中火煲得㗎啦。差唔多要成5分鐘嘅，慢慢攪咯。差唔多啦，熄火啦。好啦，紅豆想落幾多落幾多啦，唔一定要落晒㗎。跟住攤凍佢啦，攤凍佢先係落去雪櫃度雪凍佢食啦。如果想啲高實啲，落多少少粟粉咧，有啲人中意食實啲嘅，咁咪冇咁易散啦。啲豆都夠腍㗎啦，其實有啲人食甜啲，咁咪落多啲糖啦。係咁啦。